鬼棘。即係點講咧？我哋都唔介意翻夜工，但係咧，你喺日本咧，你想翻夜工咧，佢哋都安排唔到俾你做直播。但係你見到我開頭咧都有少少同即係以往開頭唔同，因為我成日都會即係攞部電腦嚟俾大家睇住個 live 啊。今日咧完全為實啊！係啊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揀喺呢個店入面咧最入嘅角落係啦。嚴格嚟講咧，應該係話日本人咧唔係咁歡迎我哋做直播係啦，咁所以咧就要掟埋喺即係深尾最遠嘅地方。我俾你睇下，大概而家有幾遠，即係遠到咧啲 WiFi 咧都搞唔掂。係啦，我有得我太太喺度講，哇，好大嗰個門口啊！係啊，掟埋咗我哋喺邊啊！係啊，即係有少少投訴啊！大佬幫我揾咁多錢生意都仲要咁樣招待我。嗱，冇辦法嘅，因為日本人咧其實都真係個直播文化都仲未搞掂。係啦，即係佢哋嗰啲員工會見到我哋喺度即刻換衫啊示範，會覺得拗晒頭，你哋更衣室都唔會入去換。冇辦法啦，我哋真係即係2個鐘頭小時咧不斷做直播啊！係啊，咁你邊有得行去更衣室？真係更衣室仲係呢度咁短，係啦，呢度行過嚟呢度，你知唔知我哋都已經嘥咗好多時間，不如贊助多幾件，介紹多幾件衫去做啦。咁我自己都好傾力演出嘅，今日即係滿的以前嘅懷舊啊，係即係俾大家睇下啲質地幾唔錯，有啲毛毛質地。咁講緊賣緊120蚊啫喎，係啊，我都有30% 賺喎，咁幾唔錯嘅一件事情啦。嗱，咁仲有喺日本有啲咩嘅做直播咧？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咧。而家係大概香港時間8點半，喺日本嘅時候就9點半啦。咁我哋要趕住10點半一定要完，11點都要俾佢執場。真係好鬼棘。即係點講咧？我哋都唔介意翻夜工，但係咧，你喺日本咧，你想翻夜工咧，佢哋都安排唔到俾你做直播。呢個係大家如果你係嚟日本做直播咧，你要預咗。第一喺實體店嚟講咧，佢哋唔想干擾即係實體嘅生意咧，佢哋一定咧要將你擺最角落對角落。咁你最好你啲 WiFi 蛋咧準備定。第二，提早開 live， 要同你啲 fans 講提早開 live 冇辦法噶啦。平時如果你唔係用重播落單咧，今場一定重播落單，如果唔係你嘥咗你自己時間嘅。咁嗱，講咗幾樣日本唔好嘅，咁日本有咩好咧？講真，啲嘢真係而家係好平。我記得以前日本啲嘢咧都係幾貴嘅，即係對於我以前係一個學生或者啱啱打工仔嚟講啦，嗰陣時8算9算啊嘛，而家5算嚇，但係佢哋咁通脹係冇升過喎。係啊，你見到我有陣時分享會都講，哇！我哋香港早餐由我以前大學時代10幾蚊到而家差唔多60蚊，我哋通脹起碼通脹咗幾多倍？4倍有多。但係我大學嘅時候嚟呢度買件衫係值1900 yen。嗰陣時覺得貴啦嚇，咁但係而家講真都係1900 yen，冇升過通脹。咁所以其實對於喺日本做呢樣嘢係幾好嘅。咁第二咧，我都覺得佢哋真係幾認真嘅。係啦，款式多之餘咧，每個款式當你 pick up 咗想做直播嗰啲咩款式咧，佢一定會交代俾你清楚知道咧，今日嘅庫存係幾多。咁等你唔會做到超賣。其實有陣時咧，我哋做直播咧，除咗驚冇生意之外咧，就係怕超賣，即係我哋買咗1000件，以為好開心啦，開香檳啦，咁但係好可惜就突然之間又話俾你聽，唔好意思，我哋原來庫存100件，咁即係將個900件嘅錢要突然之間又要即係揾 CF 即係 send 翻俾佢哋去做，即係話唔好意思啊冇貨，咁呢樣嘢咧真係擺埋落個口就真係要嘔出嚟咧，就發生喺我哋直播係經常嘅事，但係喺日本就唔會啦，全部都係均均爭爭。